薩瓦迪卡嘅拖尾巴，咁就喺泰國翻嚟幾日啦，咁就今日喺個車度就講翻啲車嘢啦。喺6月頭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嗰排好大雨啊，咁我就發覺去泰國前有2次揸車咧，就條胎有少少好似唔係好穩陣咁樣。咁就連譚太坐喺隔離都感受得到啦，咁我所以就其實都係要換胎嘅時候啦。咁其實我睇因為我已經行咗4萬2啦，咁其實條胎未得之前，我已經一路留意緊，我估都差唔多。咁一路其實呢半年都有睇下要換咩胎。咁我喺上架車 Golf 嘅時候咧，咁我換咗條馬牌嘅叫做UC7，咁咧我就覺得好滿意，因為之前我用緊啲韓國胎嘅，咁換咗之後覺得靜咗好多啦，舒服啲啦，咁所以今次咧我就睇咗好耐，咁啊研究咗之後咧，都係覺得換翻係呢個 UX7，都係換翻馬牌。咁我其實就喺呢個途虎嗰度已經訂咗條胎嘅，咁佢暫時啊，我未換啦。咁我嗰個過程都算係好方便嘅，因為我不嬲我都有入咗我個車嘅資料咧喺WeChat 入邊途虎個 app 啊。咁你要分清楚咧，就係唔係香港裝個 app，就係 WeChat 嗰個 app，因為我都有裝香港個 app，咁香港個 app 好似好少選擇咁樣嘅，因為我入咗自己嘅車型號啦，入咗胎嘅 size 啦，咁佢咧就會彈一啲啱你用有你車 size 嘅嘢出嚟嘅。咁我發覺我喺香港途虎嗰個 app 咧係冇乜選擇嘅，如果我揀馬牌。咁但係咧就反而喺WeChat 入邊嗰個途虎嗰個 app 度咧，我就有一個淨係馬牌都一個好長嘅 list 啦。咁但係咧我喺呢個大陸個 app 度咧，我又揾唔到我之前都有考慮嗰個Westlake 嗰個牌子嘅。咁啊 anyway 我都係諗住去偏向馬牌啦。咁跟住我就訂咗啦。咁其實佢而家嗰一條都係600幾人民幣。咁但係好奇怪一樣嘢咧，就係其實我因為我去泰國嘅時候都仲未訂。咁我去到泰國嘅時候咧，我見到佢咧突然間再睇翻啦，諗住喺泰國訂嘅時候咧，咁佢又去到700幾蚊。咁翻到嚟香港都仲係700幾蚊嘅，咁但係我睇2號晚翻嚟，咁我係大概半夜12點嘅時候，我篤下咧，佢又變翻600幾蚊喎，咁我就落咗單。咁我啱啱今日係星期一，即係6號，咁我2號半夜訂，咁即係當3號啦。咁我今日6號朝早咧，我見到嗰個途虎喺珠海嗰個車房咧已經收到胎㗎啦，咁就我準備星期3去換，即係8號去換，咁就到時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啦。咁啊原裝嗰條 Sika 嗰條胎嗰條 P10咧，我覺得我暫時唔知道係乜嘢問題，因為之前都成日講過話佢個避震好似好搖下啦。咁到底係呢個問題啊，我定係條胎問題啊？睇下希望條胎可唔可以睇呢個問題度有啲改善。咁我上網睇過嘅，佢話行4萬公里至5萬度就應該要換嘅，你原本嗰條胎。咁我而家4萬2啦，但係咁其實我即係坦白講，佢喺平時嘅乾地日常用咧，我又唔覺得佢好大問題。我覺得都即係唔揸得快都幾好。就 even 而家已經用咗4萬咧，我都覺得 OK 嘅。咁我睇條胎嘅坑紋都仲有好深嘅。咁我都有少少奇怪嘅，因為我仲諗咗應該唔使咁快換啦。點知後尾就係6月頭嗰時候有少少即係線，咁我先至即係決定咗一定要換啦。咁就係啦，咁啊睇下效果係點啦。咁啊今日出發啦，去換胎。咁咧佢都幾好嘅，收到胎之後咧，星期一嗰日收到胎之後咧，咁佢又發個短信俾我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喺個 app 嗰度你自己 update 翻你想 book 嘅日子。咁我 book 咗星期3，咁啊而家準備出發。我哋已經嚟到呢個途虎嘅鳳凰北路店。
咁我見到好多車胎準備嚟登記。我見到呢條咧好可疑，似係我條胎啦。嚟到咧就掃咗個曲，跟住就確認你做嗰啲嘢啱唔啱，因為之前已經 book 咗。咁另外就洗埋車。師傅話換4條，大概2個鐘多啲。咁啊，我洗埋車咁啊3個鐘。咁就佢會打翻電話俾我，因為我登嘅電話都係大陸電話。我哋等嘅時候咧，你就嚟咗呢間咪姐台灣小吃嗰度食。咁見評價唔錯。而家2個半鐘已經開始洗緊車，咁我相信好快都搞掂。咁就邊充電邊講啦。咁我哋頭先行完呢個吐露港翻嚟，咁咧有幾個點咧係我可以即係我再沿途行一路諗係有咩分別咧？咁就睇下啲有咩具體啲嘅可以講出嚟咧。咁第一樣嘢就係喺路面上邊咧。咁你知個路上邊佢有時喺中間有條線啦，咁你係唔同嘅，我形容我係唔同嘅物料啦。咁當你喺一個物料過另一個物料嘅時候咧，以前條胎令你好唔放心嘅，即係你覺得過一個可能會喐一喐啊咁樣嘅。咁我唔知係唔係我嘅問題，或者我細膽定係其他嘅問題啦。咁但係即係呢個係一個我好明顯嘅感覺嘅。咁以前另外以前咧，你就會覺得佢唔你轉彎嘅時候咧，佢冇帶住你嘅，即係拉住你嘅車唔好西吹嘅。咁而家佢係覺得係拉住唔會西吹咯。咁有幾個位置係我成日行嘅咧。咁頭先我都特別留意有冇咩唔同，即係以前可能會比較擔心啲，覺得唔係幾穩陣嘅位，今次即係換咗胎之後咧，係好明顯係好咗嘅。咁即係你覺得佢係會黐住個地下，而唔係覺得好似離開就嚟，就快離開個地下嗰種感覺，或者有啲彈跳位咧，即係你知呢架車㗎啦，你有少少粒，咁佢嗰個彈跳好似好厲害咁嘅。咁但係佢個彈跳位咧，你會覺得好似唔會好似以前咁樣，一彈就會去咗第二個位，去咗隔離㗎啦。你覺得佢都仲係彈一彈，都仲喺翻原本嗰個位置，唔會跳咗過去隔離嗰種感覺咯。咁呢個有可能我講得有少少抽象咧，我真係唔識得點樣形容。但係總括嚟講，都係覺得呢條胎係比之前好咗好多嘅。今日第一日用啦，咁當然咁暫時個感覺都係咁，喺高速低速我都覺得係算係OK 嘅。咁加上個價錢唔貴啦。咁我哋後尾我做埋個4輪定位149啦。咁呢啲你都可以喺之前 book 即係訂胎嘅時候講埋，或者你一入到去掃完 QR code 嗰個職員同你講嘅時候，你話想做埋啲咩都 OK 嘅。咁另外嗰個洗車就如果你預早喺翻途虎入邊篤咧，就可能平20蚊10蚊咁上下啦。咁都即係呢啲都可以留意翻嘅。咁但係基本上我都覺得唔貴㗎啦。我洗咗車都係佢話係即係比較仔細啲洗係100零幾。咁walk-in 都係咁㗎啦。咁有啲簡單啲嘅洗咧就係50，咁其實兩個價錢我覺得都 OK。咁既然上得去，咁啊算啦，洗得仔細啲啦咁樣。咁so far我覺得途虎呢個體驗都係好嘅，咁我都推介嘅。咁但係你話大整好仔細，或者以前油車有啲好仔細嘅嘢咧，坦白講我就唔敢講啦。但係呢啲一般換拎啊、損耗品呢啲咧，我覺得簡單嘢係可以 OK 接受嘅。咁今日咁多啦。有咩新 update 再同大家講。拜拜。